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堅貼地占星頻道。今日又到我哋嘅星象報道啦，嚟到11月，我係 Ida，你哋好。大家好啊，我係 Ashley。大家好，我係 Scorpio。係啦，咁好快咧，即係又到年底啦，咁樣咁啊11月嘅星象咧都幾繁忙嘅咁樣，咁我就即係事不宜遲啦，咁啊即刻馬上講啦。咁啊首先咧喺11月4號咧，火星咧就入呢一個射手座啦，咁樣咁火星就即係掌管呢個行動啊、意志咁啊，咁啊去到一個人馬座或者射手座嘅話，其實都好似啊好想有一個旅行啊，或者係一個點樣啊？追求你自己嘅目標啊，要冒險嘅一個精神咁樣，所以咧火星喺人馬座都襯襯地都夾嘅，我會覺得係咁啊，可能即係將呢個火星嘅能量會擴張多啲啊，或者係結合埋人馬嘅哲學啊、自由探索嘅精神咧，會嗰段時間咧，大家就可能會變得大膽啦、樂觀啦，或者係追求嘅層次嘅嘢咧會唔同啦，咁樣可能即係變咗啊，大家就會係。點講啊？積極啲啊，或者係爆啲啊，或者係想做你自己嘅嘢咧，都容易啲嘅咁樣。咁啊，即係差唔多同日啦，11月5號咧就嚟到呢一個滿月啦。呢個就係金牛座嘅滿月。咁啊，講一講呢個滿月嘅資料先。咁呢個滿月咧就係喺香港時間嘅11月5號。晚上嘅9點19分就喺呢一個金牛座嘅13度月亮對分呢個太陽13度天蠍，咁呢一個滿月咧就即係其實講緊即係水星就入咗人馬座，其實已經入咗水星嘅陰影期，咁一陣間會講下呢個水星逆行咁樣嘅，咁佢入邊嘅相位係點？呢個就要交俾阿 Scorpio 你。講一講呢個滿月同有乜嘢會掛鈎，或者大家要留意啲乜嘢啦？好啦，咁啊嗱，今次呢個滿月咧就係呢個金牛座嘅滿月啦。咁啊就咧，咁作為一個滿月咧，咁佢自然一個太陽咧，咁啊就喺佢對分嘅軸線上面就係天蠍座嘅軸線度啦。咁啊呢個天蠍金牛嘅軸線咧，都係個財經嘅軸線嚟嘅。咁啊就而且仲有喺呢一個滿月裏面咧，咁就有一個好緊貼嘅相位咧，就係呢個火星啦，同埋呢個水星咧，喺呢個人馬座度咧，就對分緊喺呢個雙子座度逆行緊嘅呢個天王星嘅。咁啊呢一個組合咧，其實因為咧呢個屬於一個財產嘅軸線嘅時候咧，再加埋呢個水星咧已經進入咗呢個前陰影期嘅時候咧，咁就大家都要小心下呢個即係財務上面嘅震動啊等等嘅嘢。咁啊，尤其是近年咧嗰個 AI 股票咧，咁啊其實都俾人哋炒得好高好熱下嘅。咁啊，大家都要小心呢個市場過熱嘅情況嘅。咁啊，就仲有喺呢一個仲有呢個滿月裏面咧，咁我哋都見到呢一個木星啦，同埋呢個土星啦，仲有呢個海王星啦，都係一個三分相嘅。咁啊，佢都勉強就同呢個水星同埋火星咧，就咧產生嗰個大三角嘅。咁啊，由於呢個木星咧都係一個情緒嘅放大器嚟嘅，咁啊木星有擴張放大嘅情況啦。咁但係佢同時又同呢個土星咧產生咗一個咁緊密嘅一個三分相嘅相位嘅時候咧。咁其實尤其是呢個滿月嘅題目咧，都係同呢個財務有關係嘅時候咧，大家就要小心呢個恐懼同埋貪婪呢兩種情緒咧，係過度拉扯，導致到咧大家喺財務上作出一個不理性嘅抉擇嘅。咁啊，大家有冇補充咧？我覺得你講得好好，呢個恐懼同埋貪婪嘅拉扯係好形容到呢一個天蠍同金牛嘅軸線咯。嗯嗯嗯，當然啦，係啊，冇補充。因為係啊，木星嗰個情緒嘅擴張，我覺得應該呢排嘅美股大家都感受到嗰個情緒暴漲嗰個升溫嗰個感覺啊，其實感受到。可能呢條片出街嘅時候已經未必係咁嘅環境。咁我哋係。講下啦，我哋今日錄影嘅時候係10月26號嘅，至少暫時咧喺呢個10月26號嘅時候咧，係大家都對住美股啊等等嘅嘢咧，都係一種追捧啊等等嘅嘢。尤其是最勁嗰幾間科技巨頭咧，大家總係覺得佢永遠升唔會跌㗎嘛。但係我都係建議大家小心啲，希望呢條片出街嘅時候唔好太遲啊。係。
總之大家入到11月就要警惕啲啦，咁樣。咁就去到11月嘅7號咧，咁啊金星咧就由呢個 very good 嘅天秤座咧，就去到呢一個天蠍座啦。咁你知金星喺天蠍座咧就係落陷噶嘛，係咪先？咁但係呢個都好一個情深嘅嘢，尤其是頭先講緊啊太陽座係喺天蠍座係咪啊？加埋金星嘅話，可能大家對於一啲感覺嘅執念啊，或者愛情嘅掌控啊，呢啲會即係會更加糾結或者係堅持落去。咁可能到時咧，大家可能喺呢個咁轟轟烈烈嘅感情世界或者深刻嘅感情需求之下咧，要留意下自己有冇一啲執着位啊，或者有啲嘢要留意下，或者對人嘅控制啊，或者對錢嘅控制啊，有冇呢啲即係唔輕鬆或者唔容易嘅情況要留意一下咁樣咯。咁就好快咧，就因為天王星已經逆行緊啦，咁樣咁佢咧原來咧就會逆行翻去金牛座咁樣。咁喺11月8號咧，咁阿天王星咧就會翻去金牛座。咁其實我哋成日話啊，逆行就係會即係會係處理翻之前未處理嘅問題咁樣啦。咁而天王星咧喺2025年嘅9月6號咧就已經開始逆行啊嘛，係咪先？咁而家就翻去金牛座，要去到出年2月咧先至會即係順行翻嘅。咁即係仲有一段時間。咁你即係我哋頭先討論嘅時候，天王星翻去金牛座，喂大家我哋好耐之前都講話天王星去金牛座就係將呢啲錢啊或者好實質好疏力嘅嘢會係即係顛覆佢啊改革佢咁樣。咁呢一次逆行翻去金牛座會有啲咩情況可能會發生咧？Ashley 你覺得？我自己覺得咧，上次喺度講緊就係我係關於身材啊，我自己諗緊，因為咧呢排咧即係金牛，即係天王星咁樣金牛座啦，我覺得好多人咧都會想做 gym 啦，生活得健康啲啦，跟住就開始有啲唔同嘅理論出現咗，而家咧係又出咗隻藥咧係 for 減肥嘅咁樣啦，係。就算唔係肥胖，唔係糖尿病嘅人士咧，都係去用呢一隻藥咯。咁呢一隻藥係令到嗰間藥廠係即係賺好多錢啦，而且亦都可能係顛覆咗好似要靚身材好先至係一個嗰個價值觀同個審美觀咯。我諗可能因為金牛座就同價值觀同美感有關，咁係咪講緊呢個天王星入翻呢個即係反過嚟逆行翻入去金牛座嘅時候咧，大家好似咧走翻去一種咧比較傳統啲嘅審美觀。我哋即係我嘅年紀啦，裏面嘅經驗嘅世界裏面個審美觀其實都係想要苗條啦，要即係fit 啦，要男士就要大隻啦，咁呢個為之嗰個靚嘅審美觀啦。咁但係過去嗰幾年就好多多元審美就出嚟噶嘛。咁但係好似有一種感覺就係大家個原底個傳統審美觀就會翻嚟啦。咁係咪一種咁嘅感覺咧？大家都同埋頭先我哋講咗就係關於金錢上面嘅即係嗰個改革啦，我哋講緊話之前即係嗰單新聞就係話美國政府點啊沒收咗嗰個 KK 園嘅老細嘅加密貨幣啊嘛，即係可以喎，原來係好勁喎呢單嘢，即係好似抹殺咗呢個冇中央控制權嗰個神話咁樣突然間原來有人又可以 in charge 件事，可以攞翻突然間攞走人哋啲錢咁樣咯，我個感覺係咁樣咯。即係原來加密貨幣都唔係冇網管，同埋唔係即係可以任由你點樣用都得咯。即係其實佢都係有管制。咁又好似同以前我哋話只要有加密貨幣，我哋嗰啲政府嘅貨幣都係屎咁，即係唔需要我哋再唔需要受到政府嘅掣肘。咁又好似唔係喎，而家你明唔明啊？點睇啊，Scorpio？咁啊，
我諗咧，我又要變一變試啫。咁啊，嗱講咧，嗱本身加密貨幣呢樣嘢咧，咁啊，即係上幾個月啦，6月嘅時候個星象報導咧，咁我都有提及過嘅。咁大家嗰陣時唔覺意吹開呢啲嘢啦。咁啊，加密貨幣呢一樣嘢咧，其實佢嘅出現咧，就係喺呢個天王星由呢個白羊座入金牛座嘅嗰段時間度，差唔多嗰段時間就出現嘅。咁啊，嗰陣時嘅出現咧，咁啊佢標榜嘅就係咧去中心化管理啦，即係我唔理，即係我呢一個係一個占星嘅頻道，我就唔講咁多嗰啲即係技術上嘅嘢啦。咁但係總之就係咧，你存錢落去，跟住咧大家就係用一個叫區塊鏈嘅，就記錄咗你存幾多錢落去，跟住然之後咧呢個區塊鏈咧就唔受任何政府嘅監管，跟住咧你即係你哪怕你喺上面咧交易嗰啲資金係拎嚟做啲唔好嘅事，又或者做一啲即係唔想俾政府監察到嘅事咧，都係好安全嘅，冇人會去到即係沒收到你嘅資金嘅咁嘅嘢。咁大家都知啦，美國就一個金融嘅中心嘅市場咧，最興就係制裁你，就拎走你啲錢嘅。咁通常呢一嚿嘢嘅出現咧，就會俾一啲嗰啲行一啲灰色地帶嘅行業啦，甚至乎呢個暗黑地帶嘅行業咧，就咧一啲人咧去到傳輸資金啊等等嘅嘢嘅。咁啊就當然亦都包括埋呢個 KK 園啦嚇。咁 KK 園啲錢都唔見得光噶嘛，大家都知 KK 園啲乜嘢嚟㗎啦。咁啊，就大家都以為佢好安全嘅時候咧，就點知咧？今次 KK 園咧就咧有受嗰個打擊咧，就係咧佢嗰個老細咧，佢個做電炸員啊，咁啊就咧捉啲豬仔啊，諸如此類咁嘅做好多衰嘢之後咧，賺落嚟啲錢咧就買晒加密貨幣啊嘛，買晒加密貨幣之後咧，咁點知俾美國佬咧就咧一炮過制裁佢，就搶走咗佢啲加密貨幣喎。咁啊呢一樣嘢就完全顛覆咗本身咧加密貨幣咧，佢所謂去中心化之後咧，唔受任何政府監管嘅 so-called 安全性啦。咁樣就所以呢件事咧出現嘅時間咧，亦都喺呢個即係天王星咧準備逆行嘅時段裏面咧，覺得都比較有趣嘅。咁啊，我亦都估計咗一樣嘢就因為我哋錄緊影片嘅呢段時間啦，都係10月尾嘅時候，其實喺10月頭嘅時候咧，加密貨幣嗰個市場都曾經有一波大嘅動盪嘅。不過當然加密貨幣本身都動盪得好厲害㗎啦。咁但係就你話加密貨幣動盪未至於係一個好值得去討論嘅事，但係更加值得去討論嘅嘢就係咧，當初佢嘅出現就係大家都認為佢係可以唔受政府嘅監管，唔受政府嘅控制。我哋係即係哪怕呢個地球上面所有政府都收晒檔，咁大家咧只要你仲有條加密貨幣嘅所寫到你嘅錢係安全嘅，佢當初標榜嘅係咁，但係而家似乎咧呢個所謂嘅安全咧都會產生咗個裂痕啦。咁啊到最後有啲咩係安全咧？咁我哋就睇呢個天王星咧翻入去呢個金牛座之後咧，我哋拭目以待，就可以翹埋雙手睇下邊啲資產真正嘅安全。所以呢期咧大家嘅投資者就小心啲。唔好太過追高。即係要去到出年先至可能再有啲清晰嘅畫面出現，睇下個加密貨幣搞成點樣啊？結果係有所機會以而家人哋錯追求穩定嘅貨幣就會係黃金咯，因為黃金升咗好多，係咪啊？係啊，即係翻返去等佢金牛時係代啊，啊，土山地羊啊時代係啊。泥土啊，呢啲石頭啊，嚟到挖出嚟嘅嘢啦，就係呢但係啲啦。鑽石反而係跌咗喎，即鑽石唔值錢㗎，賣出去你就知㗎啦。鑽石唔值錢嘅，得個靚係字。啊！再講變財經㗎啦，得㗎攞。好，下一個星象咧就係、水星逆行喎、咁啊頭先講啊水星喺射手座啦咁樣，咁水星喺射手座已經麻麻地嘅，即係大家都知道，哇太多資訊啊，阿射手本人就整理唔到啊，係咪 too much information 咁嘛，咁啊逆行喎、咁你都知啊，即係頭先我哋頭先講緊咁多嘢，都係關於呢啲財經啊、投資啊、股票嘅話，喂水星逆行呢單嘢其實都係對呢啲即係股票啊或者係投資嘅嘢咧，都會好有影響嘅。咁就要小心啦，係咪先？咁啊，我講一講嗰個水星逆行嘅資料先。咁啊，水星咧就會逆行至到11月底咁樣啦嚇，喺人馬座嘅逆行6度嘅逆行翻去天蠍座20度，咁即係會
橫跨兩個星座啦，咁樣咁其實而家已經踏入咗呢一個即係10月21號咧，已經踏入咗呢一個水星嘅陰影期嘅天蠍座20度嗰個位置啦，咁要去到月底喎，咁月底先至水星結束，而嗰個 pose 嘅 shadow 嘅時間咧，就要去到12月16號咧，整個水月咧先至會退散嘅。所以都持續1-2個月啦。大家要小心啊。但係要留意嘅嘢咧，Scorpio 你要同大家講下水星逆行要留意啲乜嘢啦。哦，咁因為咧講起呢個今啱講股票咁繼續講落去啦。大家都好中意錢啊，即係講呢樣嘢。好啦，嗱，咁因為咧，其實水星逆行咧，就傳統嚟講，呢個水星咧係占星上面咧係同呢一個交易係有關係嘅。呢個水星逆行咧，一般嚟講咧，啲人咧都會即係擔心佢會唔會係出現啲市場嘅消息嘅阻滯啊、動盪啊等等嘅咩嘢。尤其是咧呢個水星喺人馬座咧，人馬座係水星嘅人馬座係落陷嘅。人馬座亦都係一個過分樂觀嘅星座嚟嘅。水星係一個本身佢個特性咧係需要冷靜去分析啦，去到搜尋咧一個即係準確嘅資訊咧，去到咧俾自己作出一個理性抉擇嘅。但係人馬座唔係講理性嘅一個星座啦，佢係講呢個願景、講理想嘅星座啦。咁當呢個水星進入人馬座嘅時候咧，其實已經會容易大家嗰個投資嗰個情緒咧係容易躁動。嗰種躁動咧就係一種一時之間就會好開心、好貪婪，一時之間又會好恐懼，呢種冰火兩重天咁嘅情況會走出嚟啦。再加埋咧逆行嘅時候咧，其實本嚟水星逆行咧係有機會咧係同呢個即係股票市場嘅衰退有關係嘅。呢啲就之前我揾AI 就做咗個分析，但係其實未有咁嘅結論嘅，但係都係出嚟提醒下大家就係咧，尤其是仲要係喺而家呢個水星逆行嘅時間咧，仲要係木星喺呢個巨蟹座。木星喺巨蟹座嘅時候咧，咁即係話其實呢個水星係被呢個相當之具有泡沫特性嘅木星所定位嘅。咁呢一件事就要大家更加要警惕呢個市場嘅泡沫啦。就係我就大致係咁啦。咁大家有冇補充咧？冇啊，因為你我你講先，你講先。唔係因為我嗰段時間去旅行，所以我正常啊，正常啊。水星喺人馬座去旅行正常。水星人馬座跟住逆行我冇大家小心啲咯，小心啲係啊小心啲啊航班，因為我哋上次都係錯過咗個航班，所以今次我都會小你心啲。試過錯過航班㗎啦？係因為有啲事情發生咗，令到要坐下一班嘅航班。翻到嚟得啦，冇事嘅，係人冇事就得啦。係啊，頭先阿 Scorpio 講得啱啊，即係個木星係嗰個水星嘅定位星咁樣，咁啱木星喺巨蟹座，咁就即係可能自信心爆棚啦成。但係原來咧11月11號咧光棍節咧就係水星木星咧同時間都要逆行喎，即係其實個混亂狀況可能會加劇咗㗎嘛。簡單講一講啦，木星喺呢個巨蟹座逆行咧，就會去到出年嘅3月度啦，為期4個月嘅。其實逆行就係反思啊，或者內省嘅時間啦，咁樣。但係我哋真係要留意下，我哋嘅即係自信心啊，或者係同屋企人嘅感情啊、情感嘅根基呢啲嘅問題，係咪需要反省，或者係要諗下咁樣？即係喺呢個其實即係喺水星逆行再諗，即係混亂嘅咁。但係我自己嘅即係話俾大家聽就係話要小心啲啊，警惕啲啊，唔好即係太自信心爆棚，而影響即係你哋嗰陣時段要做嘅重要決定咯。因為水星、木星啊，其實仲有土星、海王星都逆行咁樣，所以大家就要小心啲啦咁樣。好，跟住就去到好快咧，就係11月20號咧，新月咧就會去到天蠍座嘅28度啦。咁咧呢個新月咧，即係乘上頭先講緊金牛座嘅滿月，都係落咗喺呢一個天蠍同金牛座嘅軸線度啦。因為而家呢個新月就係喺天蠍座嘅28度11分咁樣嘅，就喺11月20號嘅晏晝2點47分。咁哇！
一望又見到好多28、29、28、29嘅數字出現，咁啊，好似我哋好似似曾相識，頭先講嘅，但係噏唔翻邊個月㗎嘛。咁呢啲尾度數嘅故事，即係可能都係有一啲嘢就要去，即係要transit 去一個下一個新嘅階段，但係呢個係一個新月啦吓，咁就係咯，我唔識講啦。咁交俾你哋兩位有咩補充呢個新月要大家留意嘅咧？好啦，咁我講一講啦，因為嗱呢個新月咧，佢就係發生喺呢個月亮喺天蠍嘅28度11分嘅，咁佢隔離就傍咗一粒咧水星，都係呢個逆行中嘅水星啊，就咧喺呢個天蠍座28度27好分，近喎，佢哋係好近黐埋一齊即係其實佢係合上介乎於喺呢個點樣啊？核心內圍定係喺核心外圍嗰個位置喎，差唔多佢有係冇去到核心咧？都都幾近啊，核心但未㗎，係未啊，去到核心，未去到核心嘅真係嚴重照相呢一單嘢係好危險，真心我覺得。咁樣就呢個水星咧，亦都咧同時對分緊呢個天王星啦。個天王星咧就喺呢個金牛座嘅29度。咁我剛才都講啦，天王星咧佢咧喺呢個金牛座嘅頭或者尾咧出出入入嘅時候咧，其實一定係對呢個大家對於財產啊、財富啊嗰個概念咧係有一個翻天覆地嘅一個新嘅諗法。當初佢入白羊入呢個金牛座嘅時候，佢就出加密貨幣呢樣嘢，係顛覆咗大家對呢個錢嘅財富啊，或者錢要存喺邊度嘅諗法。但係而家佢就再重新咁再次喺呢個雙子座嘅尾，再次走翻入去金牛座嘅時候，係咪大家亦都要走去反省一下呢一件事，加密貨幣呢一件事係咪真係咁安全？係咪真係咁值得咧高枕無憂咧？咁呢一樣嘢咧，大家都要真係，大家有帶住個理性去諗呢樣嘢。雖然我覺得喺呢個天象底下，大家都好難理性咁啊。係啊，咁天蠍點理性啫？係啊，即係好多可能喺執念嗰一刻啊你唔小心，原來你已經喺股票市場蝕咗幾千蚊，你已經癲咗啦。可能嗰個情緒已經好唔穩定，即係你好難會再冷靜到咯。我會覺得係咁樣。蝕完仲要覺得一定冇嘢，一定上得翻去嗰啲咧，嗰種執念啊，先係。係真係。仲有呢一個咧，月亮咧，同時啊，佢又係好多未度數啊。三分上緊呢個巨蟹座嘅木星啦，亦都呢個三分上緊呢個喺雙魚座嘅呢個土星同埋呢個海王星。呢個水象大三角嚟嘅，水象星座咧就真係情緒主導得好緊要。咁永遠投資市場咧，大家都係講情緒嘅，即係你認真講走入去買股票啲阿婆師奶有幾多真係理解 Nvidia 背後做緊乜？邊個真係理解Tesla FSD 嘅幾多個 version 啊？裡面咧有幾多嘅技術含量，佢哋係從來唔會知嘅。但係咧，佢就係全世界買咪跟住買咯，全世界驚咪跟住驚咯。咁啊嗱，呢一種咧，呢一個新月咧就有啲危險，就係咧，其實咧，因為咧佢比起上一個滿月咧，佢啲各個行星之間度數係更加緊密，更加緊密嘅時候咧，大家咧可能咧嗰個情緒咧嘅波動咧就更加強烈嘅。咁啊呢一點又更加小心啦。所以就有啲嘢大家即係我講緊投資呢樣嘢咧，除非你投機，除非你係借錢去炒嗰啲，如果唔係有啲嘢咧，你明白到你投資緊嗰件事真正嘅內在價值係非常之重要，就唔好淨係睇個短時間嘅嗰個波動，亦都唔好貪心走去覺得呢樣嘢升喎，借錢去買先呢啲咁嘅，其實真係好危險，我真係良心去奉勸大家，尤其是呢個天象底下咧，係大家個情緒會推得好高漲，咁啊，大家有冇啲咩嘅補充？係啊。如果喺個人層面上面咧，都係奉勸一啲即係有尾度數嘅朋友仔啦，即係獅子座啊，即係我係覺得頭先阿 Scorpio 講得好好嘅，因為我覺得啲情緒應該喺嗰段時間，又係11月份咧，係最高漲。可能你對家屋企事情啊，或者係身邊事業即係去工作上面啊，都可能有好多你放唔開嘅嘢咯。同埋啲情緒會困擾住你，點解我做唔到㗎？點解嗰個人咁樣針對我㗎？你真係會好多呢啲嘅想法咯。咁但係你要記得呢件事就係其實都係情緒一過就有解決方法嘅。你放低下你自己嘅一啲嘅固有嘅諗法。咁但係仲有我覺得恐懼喎，Ashley 可能都係要自己處理。你都知道，即係逼自己唔好諗恐懼，唔好驚係咪？唔可以逼
喂點逼啊？佢自己係勁逼自己係諗好我多嘢，明令到即係嗯好多嘢去好似好世界好危險咁樣噶嘛？你明唔明啊？跟啲情緒嗯一到，佢哋就會冇一啲嘅理性思考咯。咁但係冇辦法，你就過咗11月份，成件事就會好咗好多噶啦。唯有係咁樣係講，係啊，係。嗯咁咧，太陽咧喺11月22號咧就去人馬座啦，咁啊輕鬆翻啲啦，因為始終人馬都係比較easy going 啊，或者係樂觀啲咁樣嘅。咁就跟住咧就去到11月28號咧，阿土星終於都順行，即係頭先我哋講緊哇新月嘅時候，其實哇有幾多粒星係逆行緊啊？新月嗰陣時，水星啦、木星啦、土星啦、天王星同海王星都逆行緊喎，咁啊，阿土星終於都喺雙魚座順行啦。咁啊，對咩星座係最開心咧？我相信就係雙魚座。點睇啊，Ashley？有冇啲好就嚟會放監嘅感覺定係點樣咧？其實真冇啊，即係唔係？其實呢個只係參考我自己個人星盤嘅啫，就同其他雙魚座冇關嘅。因為我有大堆星喺白羊座，所以都係繼續接受即係土星嘅繼續挑戰。接受挑戰。係冇錯，對我嚟講係另外一個 session 啊，就係、但係會唔會對雙魚座真係會好少少咧？會。我覺得如果係我自己覺得嘅話咧，土星喺入雙魚座嘅期間係真係。即係諗成長咗好多，個人踏實咗好多啊！個啊 bubble 對爆咗啊！AI bubble 啊，呢個 Yeah AI bubble 越嚟越大哦，雙魚座個 bubble 越嚟越少，唔係冇係少咗，難得理性、難得清醒嘅一年。係啊，難得落地，係終於落地咗啦落，very good。地咗。咁啊，去到最後啊，水星咧就頭先講啦，喺月底就會順行啦。咁所以去到11月29號咧，阿水星咧就會喺天蠍座順行啦。咁就會慢慢就會行翻去人馬座咁樣。咁就11月嘅星象就完畢啦，都幾忙啦，聽落去係咪先？但係有冇一個總結俾大家咧？阿 Scorpio 總結就係呢一個月份咧，就真係控制住自己嘅貪心，亦都呢、個唔需要咧讓自己咧被恐懼所捲走，因為都會係一個一嚟水象星座嘅嗰個相位比較多啦，二嚟就會係嗰個本身我哋現時面對嘅呢個世界咧，即係至少我暫時錄音嘅呢個時間啦。嗰個地緣環境嘅衝突啊，等等嘅嘢咧，都係令大家嗰個不安情緒持續喺度升溫。咁其實人一不安嘅時候，就會進行嗰種不理性行為嘅。再加埋下個月咁嘅星象嘅時候咧，呢種不理性咧，就恐怕會推到去極點啊！咁啊，呢一點就大家要小心啦。即係呢個終歸大家荷包嘅錢就係即係最實在嘅嘢，就無謂為自己一時嘅 feel good。一時嘅恐懼，一時嘅開心，咁啊去到冤枉咗佢，咁就唔係好值呢件事就係。Ashley 有冇補充？冇啊，攞翻啲理性思考翻嚟咯，即係冷靜啲，大家好理性地冷靜啲叫大家攞翻啲理性思考翻。係啊，冷靜啲，大家唔好跟住個情緒走，同 Scorpio 話齋，係啊，唔好聞風起舞，係就係咁樣。好，嗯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即係大家即係希望，即係11月星象可以話到俾大家聽，喺11月要點樣留意啲乜嘢咁樣啦。咁我哋就下一個月就係即係2025年嘅最後一個月啦。咁到時再同大家分享嘅星象報導，好冇？就咁樣，好，拜嗯，拜。拜拜。好，下個月見，拜拜。